即係無論係事不財運啦、人緣啦、貴人啦、機會啦、擋險啦、反彈啦、各樣嘢成啊，都會喺度。師傅已經係幫我哋攞咗筆去點讚啦，再用咗個朱砂溝經粉去點呢度噶啦。Hello，又係我啦。今日咧，你望到前面有一尊好靚仔嘅食人虎死形，但係咧今日唔係買呢尊啊。而家呢尊咧應該都有翻咁上下價錢啦，都比較難揾啲。今日咧我哋要講嘅當然會同呢個有關啦。如果唔係唔會攞佢出嚟。今日要講嘅就係做佢嘅呢個師傅。拍掛阿贊斗呢個咧就係阿斗嘅一個 locket 啊，你會望到咧呢一個 locket 咧就係阿贊斗一個打坐法相，下邊咧就係坐住呢一隻蛇煙啊，呢一個咧係阿贊斗早年去設計嘅一個 locket 啦，後邊有兩支佢手讚嘅銀符管，有七龍佛啦，你望到空白呢啲位咧都已經手讚晒噶啦。咁呢一個 locket 咧係比較全功效少少，相等於好似師傅自身咁樣，即係無論係你事巴財運啦、人緣啦、貴人啦、機會啦、擋險啦、反彈啦，各樣嘢成啊都會喺度。咁好似之前咁講啦，呢個牌最厲害嘅係咩？師傅已經係幫我哋攞咗筆去點讚啦，跟住咧再用咗呢個朱砂溝經粉去點呢度噶啦。後邊呢度頭先同人講啦，已經係手讚晒啦。呢一個咧，亦都喺1月22號啊，當日去 book 石呢一個新牌嘅時候咧，放埋落去一齊開光加持，個力量咧已經係滿滿嘅。如果你睇過我之前嘅片，你中意阿贊斗呢個師傅咧，咁你唔好錯過呢一個啦。呢一個咁樣點咗4色贊符，再加咗呢個朱砂咧，暫時喺香港太普通先有啊。有興趣嘅自己私聊我。呢一個本身喺泰國咧已經冇晒噶，上次師傅攞出嚟嘅時候咧，已經俾我全部收走晒，所以咧真係見到就應該要收啦。呢條片係咁先，拜拜。喂，有興趣就嗱嗱臨 inbox 我啦。